粵劇《萬惡人為首之乞食》裏邊咧，新馬仔咧就會唱到攬得我騰騰震。呢個騰騰震3個字咧，通常依家咧就會俾人寫成騰騰震。其實呢個寫法咧係錯嘅喎。不過呢啲字呢樣嘢咧就為人類服務嘅啫。依家大家接受咗騰騰震啦，所以年輕人根本就唔知道佢個本字係乜嘢。呢個係一個古漢語裏邊嘅罕見字啊，電腦都打唔出嚟㗎啦。咁所以現代嘅漢語咧，其實已經唔用㗎啦。咁粵語咧，其實大家知道咧，保留咗好多古漢語嘅成分。例如我哋講走路，我哋講行路㗎嘛，係咪先？譬如我哋食飯嘅話，就話食飯。食呢個字其實就係古漢語嚟。係啦，就唔係講吃飯嘅。仲有一個字咧，就叫天寒地凍嘅凍，我哋講凍而唔係講冷嘅喎。騰呢個詞咧，就因為過於生僻又難寫，所以咧未喺現代嘅粵語裏邊咧就得到廣泛嘅傳承。清代舉人啊詹憲慈咧就喺佢嘅廣州語本字裏邊寫到騰騰震者，身寒而震動也。咁個騰字咧就係2點水加繁體嘅質量嘅質字。廣州話讀騰騰騰騰，普通話咧就係讀吱吱吱吱。但喺廣府地區咧，就因為天氣寒冷而引起身體嘅抖動，就形容為騰騰震啦。例如有人講話：哇，你睇騰雞得佢啊，就係呢個字。呢啲字咧，雖然係生僻字，我哋可以唔用，但係唔可以唔知道佢嘅存在，因為佢係我哋嘅文化嘅一部分嚟㗎嘛。冇錯。